係咁跑過去啊，可能又開餐啊！哇，呢度都嚟啦喂！你睇下幾多隻，肯定係開餐啦喂！食早餐啊，唔係食晏晝啦。係咁衝晒過去啊！你去邊啊？喵，拜拜。玩遊戲啦！陣間用呢個鑽木取火嘅，但有咗個火啦，點樣 keep 到個火咧？就需要有咩啊？我哋會有呢啲麻繩啦，咁啊易着草啦，即係着咗之後再用乾草令到個火大啲啦，但都係好快咁冇咗，即係仲要用啲幼身啊嘅柴枝容易着嘅，再 keep 住，跟住再粗多少少。而嗰個火啦，着咗嘅話，我哋會喺嗰個炭爐度令到啲炭着埋。呢個份量咧係唔夠嘅，陣間要用分煲合咗啦先。你咁爭啊！跟住啲同事又好努力喺度掹緊呢啲禾稈草啊！係啊，同事幾好啊！係咁執，係咁執啊！唔使錢㗎呢啲，唔使錢㗎，執啊喂！令到佢有空氣可以喺裏面燒嘅話，如果成扎包起咧，佢會有機會熄嘅。好，譬如井字咁樣啦，先粗，跟住再幼身嘅，係啦。好，係啦。跟住呢啲草啦，再擺喺上面啦，最好就留咗啲添，擺少少喺下面先啦。跟住因為頭先講啦，因為易着嘅，所以再擺多少少。係啦，柴枝幼身嘅喺上面，再擺啲乾草喺上面。陣間我哋用嗰個鑽木取火啦，當轉到有煙啦，就會用呢嚿擺上去吹下去，因為一着火就擺上去，咁就會燒咗佢啦。嘢，我哋做咩咧？首先呢個係條坑嘅，就擺落去啦，夾住佢三文治咁樣啦。OK， 擺上嚟呢個位，因為呢個滑輪啦，陣間嚟挫嘅時候啦係會易啲轉嘅。好，你話如果咁長係轉唔到嘅，所以陣間咧自己調校啦，將呢條繩校翻短啲啦。如果下面咧就喺下面校啦。好，盡量令到佢唔好兩條繩搭埋一齊，撳住佢嘅。如果唔係一轉嘅時候咧，呢條木會走嘅。跟住用力向下壓，跟住錯。如果話哎呀都好似太長喎，自己再加校佢啦。好，幾耐啊？大概應該5分鐘至10分鐘到啦，跟住係咁搓。係啦，當你見到咦好似有啲味喎，有啲煙喎，咁你就揾另一個人幫你擺喺度，跟住吹一吹佢有火啦，就即時擺落去燒咗佢，冇錯啦，係好細火嘅啫，即係唔會話焫到嘅。其實小心啲啊！咁呢個叫火鐮啦，就係用佢咧咁樣揸住嚟刮嘅，係會打到火星出嚟嘅，有火星出㗎啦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其實個 concept 咁嚟嘅。幾勁，我哋去啊！最緊要咩啊？唔該，俾把線我，就係我有帶把線嚟啊！唔該晒。係咪好醒啊？又有雞蛋，又有雞，又有調味料，冇帶手套添。洗咗手先。有內心，又唔係喎，喺度睇緊。係啊，仲有烤雞啊！哇，呢個梗係一個好好嘅主婦。唔係我唔煮飯啊，好良家嘅主婦啊！不洗腦嘅，洗嘅你 OK 啊？我洗腦同埋煮都係記嘅成分嚟嘅。嗱，呢對係我哋㗎，係我同另一位配嘅。哇，好乾淨啊！你睇下，我哋個草嘅主婦啊，咁你哋好乾淨，好嚴謹啊，同佢沖涼啊！唔使啦，倒落地下話有啲肉酸喎。喂，哇！呢條花薑粉啊，嗰啲 mix 埋咗有味㗎啦。咁咧，半包粉倒落個雞湯裏邊捽勻佢啦，半包喺外面捽勻佢先。然後咧，轉頭會幫你哋加老抽俾佢上色嘅。咁老抽就淨係捽外面，所以而家咧先用咗連個雞粉捽晒成隻雞先。哇，嚟啦喂！而家咧整面嗰陣啦，我最中意食雞髀啊！唔該，雞髀多少少。嗱，我哋一人一隻啊！雞翼，葱
沖乾淨晒涼，格旯底都要洗乾淨啊！唔該。冇錯。唔該搽個格旯底呢度多少少。好。有剩喎，又落多少少好喎。咁快上咗嘅？表呢個計嘅上色，未食我？屋企咪同佢搽太陽油啊！黑鬼油，黑鬼油啊！哇！點解你哋呢兩隻好大隻嘅？呢隻係咪好肥女啊？好大隻喎！唔知點講。哇！係我哋嘅1/3啊，多我哋3/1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你呢隻都同我哋大我哋少少，呢隻係大我哋1/3啊！哇！咁跟住咧，我哋先至可以擺雞上去燒。咁而家咧會攞咗個架出嚟俾大家摘咗嗰兩支先嘅。好，報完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第一個英文字母啦，係咩英文字母啊 ？U， 有冇見到喺度勾出嚟係咪一個 U 啊？係跟住 N 啦，就落翻嚟一個 N 啦。哦。頭先講 UN， 跟住再 UN， 好。打對先，口扶住。唔係我哋。跟住穿入去。你一齊整咩？你咪個 pat pat 個位懟過去，即係懟落條頸嗰個位喎。得，嘉文傾啊！啊！嗱，而家要擺喺中間嗰個位。下一隻，唔係留翻隻喺度。係，可以過多少少。係啦，乖，好，冇喐。而家晾衫。好。係一個接個窿。係啦，接住個窿。通嘅竹令到隻雞咧。睇手啊！哇，好炸！係好炸㗎！你手縮開先，你手縮開，我驚唔到到你。我就啊，我就。係啊，係啊，你自己就咪捉到啊！咪同啲卡呢啲位。係啊。搞掂啦！唉，得啦，包石子啊，唔該。犀利啊！係咁樣擠㗎啦。會唔會撈亂㗎？我哋第幾支啊？我哋第3支啊！我哋中間。我哋係跟住呢度呢支啊！嗱嚟，我哋㗎啦。即係中間下邊。好想食啊！好，咁跟住咧，大家又有下一個任務㗎啦，所以又要洗一洗手先。啊！嚟啦！唔知要燒幾耐咧？我2點半但我哋搞咗好耐啊嘛。但係你都會有唔同嘅 version 啦。嗰個材料上咧可能會有少少差異，或者如果你手唔計啊，首先係煙肉先嘅，要濕手啊！冇攞手，係啊，有嘅。我哋先煎咗啲煙肉，等佢出油咧，一陣間就冇咁黐底咯。倒埋落去。我打呢個。倒晒未啊？有啦，我哋。你哋魚腐嘅時間啊，好似好猛火咁喎。即係我哋頭先個爐開得太靚咯，係嘛？嗰啲油好啲而家。好香啊！擺落去啊！整晒啲冇黐底先睇啊，係。佢慢火嚟嘅。係啊。但係啲油白啦已經。啊嚟啦！佢原粒咧，同埋呢一個蒜頭啊，可以同時間落啊，爆香喎，好接力，手攰啊，好，接力，好靚媽媽，好，媽媽靠你啊，係條料，媽媽，嗰邊有汁飯，即係成罌醬倒落去嘅，原來好勁啊，好，小心啊！哇！你喺媽咪幾鬼知慳識點，正常嘅，好女人係咁噶。媽咪咩啊？黐埋一齊都得。好嘅，你打兩隻。因為你越平均，你出嚟個效果就越靚咯。因為停咗就係嗰個樣。咁嘅意思。嗱，仲有位啊？你諗下呢邊啊？俾個靚位佢，因為第一隻個位錯咗，冇得搞啦，好近㗎，等我嚟。哦，買定離手。哇！請問要咁樣冚個焗幾耐啊？都要起碼8分鐘。8分鐘 OK。啊！請問我哋係咪完成啦？好
靚喎，仲有香草喎，係嘛？要擺啲香草落去。係啊，哇，好香啊！呢個係咪拎走得㗎啦？有咩啊？仲有多士啊！咁咗隻雞。我係咪要幫你劏隻雞翼出嚟？啊！你睇下個多士，我唔該要脆邊。哇，好靚啊！燒緊麵包啊！而家拆咗個錫紙啦，俾佢可以燒靚個皮。係，如果唔係你就會變咗好似食蒸雞咁。油就蒸緊。哇！你而家先會先到 crispy，咁點知佢裏邊熟唔熟啊？佢哋預咗睇個樣咯。哦。哇！即係樣樣聞到我哋喺度烤緊雞，想衝過嚟啊！不過好似佢哋係食素噶噃。啊！一烤佢就重一滯啊！佢係啊，重一滯。好大隻啊！你嗰隻啊，好大隻啊！哇，嗰個好靚喎！係咪第一隻啊？我哋嘅。啊！我哋個製成品出咗嚟啦，好香好香啊！要用跟可樂飲啊！哇！呢個係嚟。好多平安包啊！擺埋落去。同事咁勁嘅，咁嘢嘅。我已經好飽啦，如果食唔到，跟住佢哋話要買上船食㗎。頭先咧有同事好請食咗個椰蝦，好好食啊！不過真係好飽。同事好犀利，個個係咁搶，好養顏啊，好養顏啊，桃膠啊，即刻靚晒嚟啊，又可以去水啊，去水腫啊，又養顏啊，燒脂，哇！點啊？咁買唔買好啊？哇！好飽啊，大佬！啊！你睇下糯米糍好多，有榴蓮啦、紫薯啦、花生啦，乜都有啊！哇！會唔會好大粒㗎？好驚喎！如果買咗翻去可以今晚得唔得？係啊，踩到邊日？啊！榴蓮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同事話要食榴蓮啊！呢個榴蓮4個芒果啊，大客嚟㗎喂！